啊，Hello 新追 JFT，我有啲唔係好分到米師傅、梁少同隊仔個樣，有啲咩片係推我依家可以即刻睇？吓？我同你 mention 咗兩個人，梁少同埋米師傅個樣差好遠喎，海人。你話如果你分唔到我同床都另計，點解會係梁師傅同米師傅呢？建議驗眼邊度似咁大擔下 is 侮辱，點解呢？米最高，不如問邊個靚仔啲？好老實講啊，真係唔似喎，點會認唔到啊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分我同米仔最簡單就係高度，就係高度就已經分到噶啦。同床邊度似，一樣有戴眼鏡咯。近 J 姐照，梁呢就冇戴眼鏡嘅，久唔久有戴下。意思係同梁米顏值一樣，使出高度重擊。床咧就一定係有戴眼鏡，糖係米，筆係梁，沼係我。我睇 live， 你哋個個坐晒喺度，點知高度啫？吓？乜春啊？你等我一陣，唔係你係搞緊笑㗎，師兄，你係搞緊笑嘅啫係嘛？唔好玩啦，老友。睇下先，我要揾一條有晒四指同我嘅先。究竟點樣分唔清啊？面盲覺得米師傅同我好似，認錯比叔係我，哇吓，身形完全唔同喎，搞咩啊？嬲咗？唔係嬲咗，我係想教佢分啫，勁在意。唔係吓，差好遠喎，同米都算，拉埋梁少落水吓。睇打機片分唔到，係難分。難分真與假，分唔到我同易 Sir。建議驗腦先。嗱，我係即刻睇望一望先。呢度齊晒，呢度齊晒。同 G 更加冇啊！似卡神老師有冇搞錯 ？is 侮辱啊！我哋望一望。我哋望一望。認咗我係女方，認聲有冇得諗？認咗牙粉會暗爽還好。問就係有速成班對卡神老師唔公道，的確有少少似嚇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係米師傅，呢個係床，呢個係梁，呢個係我，呢個係易 Sir， 呢個係比叔。我哋冇一個人係似樣嘅，最薯就係我仆街染到金毛都薯，明明就似 what？認錯我係廢 Sir， confirm 左二左三一樣級數，四指合體唔係，我唔明啊，邊度似啊到底？我哋呢度咁多個人個樣係好signature嘅喎。嗱，我係咁幫大家認一認啦。易 Sir 咧就大隻嘅。偏向大隻啦，金毛啦，咁啊有時73分界啦，面型真係好大嚇，米對面盲100 level 喎，鍾李毅識路長，比叔就唔使問啦，鬍鬚紅係美男子朋友就係咁越嚟越似，撈亂咗我同伍詠美，孖住個1號。好簡單，最少就係嗱，我當初有金毛嘅，但係唔緊要，20號打後我都會變翻金毛嘅嚇，咁所以唔使認金毛噶啦。我比較瘦啦，戴圓形眼鏡啦 ，OK， 四肢合體。咁我講唔似，講似都少咗種族歧視。Fat Boy 紅係同米幾似，金毛啊似翼，眼鏡似床，身形似梁，爪啊似米，食相似比，懷疑俾佢 L， 唔係我講埋啊。梁師傅多數中分。黑髮戴眼鏡，比較怕醜 ，OK， 床比較嘈啊，咁啊攣毛電攣毛，鬼咁自豪，可能佢媽媽好生個仔有2度，咁所以咧就中意飲水，都係戴眼鏡，不過就真係好嘈條友咁就粗口都多噶比較易認嘅咧就係、是。呢度咁多個人入邊，唯獨是係我比較少講粗口呢個係比較易認嘅，呢個比較易認嘅。米師傅都係戴眼鏡啦，黑髮
gel 露額頭嘅 ，OK， 咁然之後就爆牙啦，爆牙，咁啊都係偏向瘦瘦地啦，最近肥咗少少，就係咁樣樣。基本上就係教大家分到咁上下，顏色教練最易分啊！最近食橙青染咗個黃頭啊金毛頭，最 firm 就顏色教練啦。最近就又變金毛，又要俾人查身份證，分唔到我同翼，換我個樣落去四指度 check 一波先，睇顏色捉迷藏嗰個坐喺度就好似31萬能俠同真31都係31啫，我係少啲，分唔到我同長仔藏哥係掃把頭，我少講粗口。你都分唔到清係真心定假交，首歌就白花牛尾，我真人好爛口，黐筋又屈，分唔到我同後面個五姑娘，我啊騎唔啲，唱歌啊嚼精華料，講得最多嚼字嗰個就係我而家講得多過比顏色教練多啦，係似嘅，全部都係眼耳口鼻，又係男人，人哋可愛小虎牙咩爆牙啫仲電埋 X 毛添四指外貌排名呢度唔講太多啦就係咁樣樣咯，教埋你分就係咁樣樣。